我都唔知點解會咁喎，你同我講我點贏啊？外勞又爭唔過，澳門人又要搞分化，自己人打自己人，死晒啦！唔怕神一般嘅對手，只怕豬一般嘅隊友啊！唔喺澳門就冇貢獻嘅咩？你咁認呢個183日做乜啫？佢會將澳門人嘅付出異化咗噶，知唔知啊？你得唔得咁講啊？班後生喺出邊做嘢揾食，班廢佬冇做嘢，日日喺澳門。跟住你而家計啦，哎呀，班廢佬就係 MVP。你睇下班後生都唔喺澳門蒲頭，躺贏狗。你班後生就係躺贏狗，係咪咁計啊？啊，我哋係咪躺贏狗啊？黐線，咁計嘅咩？唔係具體睇你做咗啲咩嘅咩？我哋出去做嘢有咩錯啊？搞埋晒啲條件做咩啊？揾食啫。你班廢佬，答我啊！Look in my eyes. Tell me why? Why, baby, why?